咧試過焗蛋糕咧焗到扁晒啦，成個咧死突突，仲要咧趕到癲。如果咧你做緊網店，而生意咧 scale 極咧都上唔到7位數，可能你都犯咗同一個錯。有一日啦，我個朋友咧就攤咗喺張凳上面就話啦：哇，日日都做 content 啊，又落 ad 啊，同客咧傾到凌晨，但係咧好似成日咧都漏咗啲嘢。我就問佢啦：你中學咧有冇試過焗個蛋糕落錯咗麵粉？佢爆笑：有啊，焗完咧扁晒，仲難食過鞋底啊！就係咁簡單，漏咗一樣材料焗個蛋糕啦都唔得啦。你做網店都一樣，日日出 post 咧就唔等於有生意，落廣告咧就唔等於有成交。做晒啲嘢咧唔代表次序啱。想提升生意咧，你要集齊以下5樣嘅材料，定位要夠尖啦，人一睇咧就知道你邊個範圍。有交付嘅團隊啦，就唔需要咧樣樣親力親為。自動化嘅流程啦，唔需要咧靠你咧頂硬上。有穩定嘅查詢，日日都有查詢咧先得。專業嘅 sales 就會跟客，而唔係咧淨係靠你去 sell。你係做緊 marketing 啊，定係亂咁焗緊蛋糕？齊料咧先至有得升，唔係你唔夠努力，而係你未落齊料。今日係咁先，我哋下條片見 ，peace。